Hello，今日我哋就嚟爆卡，一人10包。我就首先攞10包先。10包咩嚟㗎？show 俾人睇下啦。火箭兵團嘅榮耀。啱啱好辛苦係佐敦啡粉掃咗一沓。係一沓，佢唔係一盒嚟嘅。睇下有冇靚嘢先。頭10包。第一包。呢個係中文版嚟嘅。冇啊，白卡。你係白卡人士嚟嘅，要揸白卡出街嘅。第一包係冇嘢嘅。第二包，喂，依包真係幾難開嘅。又有張閃，係依張啦。會貓佬大 EX，好靚喎！真係好靚啊！跟住就應該冇噶啦。第3包咩應該冇啊？咩叫應該冇啊？以後嗰啲全部都冇噶啦。應該係你噶，靠你啦！我通常都係抽咗一張冇噶。你擺出嚟。都係冇閃。你白卡怪嚟㗎。係啊，抽咗張閃，我乜都冇噶啦。人哋睇都睇唔到，淨係自己睇。好似有，冇啊！喂，擺好啲啦，咁瀨啡嘅你嚇，開啦！都係冇。或者白卡仔嚟嘅，你癲應該係你嗰度嘅依沓，另一沓。你開啦！喺晒你度嗰啲卡。你講啊，黑仔！點解都出咗 SR 啦？何來有啊？冇啊！唉，冇啊！老大啊有個。得抽到張板木。你擺埋一邊先啦，搭埋一邊先啦，哥哥。剩翻4包咋？到你啦！係有張垃圾卡。哇哇 ！AR 佬啊，垃圾！AR 佬啊！哇！依隻神獸好靚喎呢隻嚟㗎，好靚喎！呢張勁啊！擺喺度先啦，擺晒喺度先啦，全部卡。我都應該冇㗎啦，係咯。即係得嗰包有好嘢，有張閃喎，閃電鳥，閃電鳥。 R 佬閃嘅啫，唔係 SR。後面有冇啊？後面冇噶啦。哦。最後嘅我嘅最後一包。第10包。
咁快有10包啦，咁咪倒咗米啦，跟住就到你啦。跟住又倒米。冇啊！白卡人士。